呢段視頻係2025年5月4號凌晨嘅3點36分。我之所以要拍呢段視頻，6日前嘅4月29號4點幾鐘，我出嚟。嗱，依家有人落下，依家有人落，就咁奇怪。我一出嚟真係有人落，呢度就永遠咧聽到未？呢個就係部門聲，部門聲咧即係電梯落咗地下，咁佢而家咧就停喺地下啦喎，即係而家咧地下嗰度就停住啦。永遠咧呢度咧就 stand by 咧係出口嘅。唔知我撲街，我話要撲街戰意難逢，佢唔知做咩陰質事。我再講一次，我就順便拍下家家戶戶咁樣長期擠嘢喺度，冇事發生，冇17個舊年嘅10月4號朝早嗱，家家戶戶嚇。我再講，我既然呢樣，我順便我都踢下我屋企個死爛 B 戰貨，夜間6令我粗粗咧，我講個粗粗嚇，我唔識佢㗎。咁咧，佢就喺明月樓，佢話姐姐咩事啊？我話你冇理啦，總之好危險嘅。佢仲話點樣㗎？唔該晒你啊！即係講緊係2023年嘅事，即係我嗰個造就係個死壞 B 啦，我冇奇講。到咗直至到點樣咧？我就23年初嘅事，到咗23年我落咗落去取證嗰陣時，就有一次咧，我就講嗰個住喺明日樓，喺明月樓固定夜間，直至到今年嘅1月6號到1月10號，我為什麼要落去？因為我仆街深度參與，要剿滅我嘅種種情況，例如號稱甲級保安。嗰個黑衣嗰個24年10月3號晏晝到24年嘅清晨4點，最尾就係黃寶橋嗰個死仆街喺度兇我。嗱，我講埋先，即係由陳小多開始演戲，夜晚咧個仔就講啦，到差唔多3點鐘，就有人出嚟，結果我就出去啦。我出去嗰陣時，3個人。先後腳走入嚟呢度，兩條仆街仔咧就有搶完商場，我而家咁樣行翻嚟，咁啊行過好正常，就坐喺呢下邊嗰個明星樓同明宇樓之間嘅優連空間嗰度。佢哋上嚟唔到幾分鐘，嗰個1個鐘收幾萬蚊陰質錢嗰個仆街住喺明宇樓啊，佢哋反常識。佢最快個步驟嗱，我呢度係純粹係踢爆啦。我每一個視頻有聲音有畫面，指控呢班仆街詐術點樣係害人。因為我呢一家人，我係點樣嘅人，我基本上喺視頻文字當中，我已經好清晰描寫講我嘅成長軌跡，我嘅人生觀，我嘅家庭係點樣嘅。我一個講過，我甚至講到，我作為一個女性嚟㗎，我為人嘅阿媽，為人嘅老母我係好欣賞中國嘅婦女當中咧，即係每一個地方都有佢自己嘅文化土壤，係有時咧係就叫做約定俗成又好，乜都好。即係福建啊、海陸豐啊嗰啲婦女咧就真係好守舊嘅。例如我呢個賣雞蛋嗰個女嘅，佢老公又好命咯，又娶到佢做老婆咯。佢哋咧，佢無論點樣都好，都係煮好餸擺喺度，全部做埋，即係以男人為主啦。你話呢個好唔好？兩睇咯，但係我唔反對咯。我覺得女人如果無論佢心理結構乜都好，都係呢個世界係男主外女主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最好嘅組合，特別一個家庭嚟計。即係你話教仔女啊，某方面嚟計，婦女係細心啲嘅咯。但係另一方面咧，爸爸嗰啲性格又比較合好啲咯。嗱，到而家為止，我點解要出嚟咧？而家係3年幾鐘，平時由1年幾嗰時就車咁轉，我啲仆街詐術，我出嚟拍攝，我一落嚟咧，我一出嚟嗰陣時咧就有人上，跟住咧就有網上嘅聲就上咗啦，唔知上幾啦，即係嗰啲仆街會隨便近嘅，
上12樓可以隨便㗎。前4月25號我3點去影相，4月25號影相之後，有個死字 B 爛貨，幾日前又係咁嚟夾實我。夾實我之後，我覺得唔對路，我就落去，原來佢係上嚟㗎，固定個夜間去緊度。咁我再拍片嗰時，哇鬼打你咁啊撲街啊！失驚無神，3、4個人前後腳走入嚟明星樓喎，即係就等於我講呢撲街，為咗搞人又出師無名，即係想兜又兜得唔撚前。其中一個女嘅咧，我都話前幾年我見到佢坐的士翻嚟，咁如果你覺得人跟你會驚嘅話，好正常咯。咁我都係翻嚟度，我哋見到佢上去電梯，4月25號凌晨4點落去拍片嗰段咧，嗰個女咧又係啲，我就親眼見到佢由外邊喺明苑路嗰度坐的士翻嚟啊！你睇幾多塊？上到去12樓之後，即刻落翻嚟。睇到未？嗰邊咧，即係用電梯咧，就永遠 step 喺7樓。我就到而家為止3年幾多，水靜如飛。自從4月29號，4點幾鐘，3分鐘，我講3分鐘已經長啦啊！而家我拍到6分鐘，呢度落前就上前就2次咯。4月29號嗰日，3分鐘我已經長啦，3樓就好似搬嘢咁樣。之前嗰啲咧，我都講，我發現咧，下邊我女人執垃圾嘅，佢唔關呢度事，佢唔係住呢度嘅。下邊嗰啲人，我話唔排除有人一大扎人坐喺度，坐到水池，人家唞休息係好正常嘅，就唔排除有啲仆街雜碎喺度混水摸魚喺度做緊嘅事。咁我講完之後咁人而家又坐完，又用呢個自由，咁我講啦，係咪？跟住有人聽到我聲之後就散水啦。唯獨就係即係而家鏡頭，我下邊我窗邊嗰度有2個人喺度坐，其中一個人係咩人啊？即係嗰啲執屋苑嗰啲清潔嗰啲姐姐，佢本來就係我而家鏡頭右手邊嘅明明樓做，好多年前嘅，收尾咧就佢而家就喺我對面個明就樓做。咁咧就包括點樣咧？佢哋係執垃圾噶嘛，執到啲拎去賣啊嘛。平時佢哋啲出邊一堆啲都係佢哋噶嘛。咁我講完之後，我嗰陣時就10點鐘，21、22號2日，咁啱我出嚟做垃圾，就喺呢度係垃圾房。因為我講真，只要你哋每一個人聽到我呢個視頻，呢日與你比對，甚至你留意到。你仔細去留意、認真去觀察，譬如我講影低嘅嘢，你去比對，你一定發現有驚喜。我只可以點到為止咁樣講呢啲咁嘅撲街詐術，再重申一次，啲賤 B 爛貨，唔知你講乜，就係呢道門。我開門嗰陣時，bang，我就比較過啦。嗰個彩妝嗰度，而家喺麵包彩明商場嗰度，夜晚我落去日頭。冇喎，夜晚嗰度就你一經過，佢就有一個好似你平時嗰啲鋪貼咧，有啲花園啊嗰啲聲。我咪講，舊年嘅12月29號，我落街買嘢嘅，我段片又俾啲仆街剪咗成點樣？又爆啲咁嘅仆街賤 B 爛貨啲嘢出嚟啊！我去，因為我冇食嘢，我買唔起之後肚餓，我一大堆，我個購物車。咁我就擺喺個叫做譚仔山嗰個還是，即係就係都會站嗰間譚仔啊，入門咪3粒嘢，咁右邊嗰度咧，入邊嗰度你咪有張台嘅，咁我就將我個行李，我個推車就擺喺度。之前我都唔覺㗎喎，我食都唔話成日啦，我有時咧我會買嘢咧，一係我就幫襯堂記包店，一係我就幫襯嗰間嘢，咁咧。我就坐低，我就覺得奇怪啦。係佢嗰個柱嗰度，就有啲古靈精怪啲聲，咁我覺得唔對路喎。咁關我事㗎，其實啊。好，我就諗起呢度門同埋彩妝嗰個門嘅嘢。再講一次，呢個防火門後邊就係垃圾。你去倒垃圾，你開3門嗰下，淨係呢個門，呢個門入邊仲有一道門，即係呢個叫防火門。一開嗰陣時，到後面咧，啪有迴響嘅，感覺上咧佢好似，
會偵探啲乜嘢，即係嗰啲聲啊咩，即係我哋普通民眾係冇法子得知。我就諗起呢樣，同埋我諗到彩妝，所以呢仆街你講，唔知你鳩乜乜，我咪要專登有個短視頻，嗰短視頻係點樣發生嘅咧？嗰啲仆街，仲有啲古靈精怪嗰啲啊，嗰仆街陰我嗰啲嘢，我都懷疑，我淨係佢以前就以為我傻撚咗啊嘛！我坦白講，呢啲千鳩嘅人對付我一個人，我屋企人俾佢好，我屋企個大仔俾佢整死咗個大仔，曾經講過威逼列利人。22年3月老號之下翻嚟報道，嗱，呢個仆街詐術點樣對我？跟住我就寫咗篇文，我直接到22年，我嚴格以嚟計，我7月我先至同佢哋埋面，我先至將件事公佈於眾。我屋企發生嘅事，老號我仔，再講一次係老號我仔翻嚟離間當其時，結果我第2年，如果女人咧過咗50歲之後咧，過咗50歲之後先至更年期咧，算好幸福㗎啦。結果咧，我就翻到去嗰年，我25年秋天到咗到被逼離開香港，翻鄉下。結果我嗰年，我順便同大家 share 下，哇！我當其時點樣？我有一次去廁所，我頭好似爆裂咁樣。結果咧就其實我已經。冇靈驗啦，即係絕經好有一段時間，突然間就點樣咧？就好似月經嚟翻咁樣，就咁樣啡啡咁樣。當其時個頭咁樣爆，就2次，結果就冇事發生啦。但係咧，我有略講過，如果我翻去老公嗰度咧，嗰邊係東江，我住咧就係珠海，我哋嗰邊就叫西江。我喺珠海嗰邊我就冇問題。我喺我鄉下就完全冇問題，就唔存在水土不服。如果我去到我老公嗰邊咧，就有時都係有少少嘅水土不服嚇。咁我翻到去鄉下之後，就發生呢咁嘅事，我就順便講啦。個仆街咧就利用我更年期同埋我啲仔女青春反叛期，我講你哋只要聽到我文字視頻，你哋可以比對嗰個仆街詐術啦，到而家為止。係咪好古靈精怪啊？靜雞雞嗱，靜雞雞停喺5樓，睇下撲唔撲街啊？嗱，睇住咯喎，睇住咯喎，幾多撲街啊？嗱，睇到未？我而家就睇下，嗱，全部 stand by 係7樓㗎。我而家就睇下點樣調動呢個電梯。嗱，呢啲咁嘅撲街咧，我喺屋企打字，無論打英文定係符號、標點符號，佢哋都知控制我電腦，我都講嗱，我睇呢個仆街，然後點樣調動啦？因為咧，嚟我呢個拍呢個片13分鐘，13分鐘之前嘅12點我就唔計，由1點已經開始啦。3樓由3樓幾撚奇怪啊！幾撚奇怪啊！嗱，3樓我睇佢上咗幾多樓我就講今日呢段視頻水靜鵝飛。琴日我瞓着咗，我就唔理佢。我而家呢個叫咩咧？你話取證又好，乜都好，呢啲咁嘅仆街詐術，即係2個鐘之前到我出嚟嘅拍片係水靜鵝飛。當呢條片拍咗13分鐘、14分鐘，車諗住停喺3樓咯喎，3樓之後停喺3樓，呢度冇事發生咯喎。呢啲仆街詐術啦，每一個視頻我都講，只要你留心睇，每一個留心睇啦，停喺3樓咯喎，係咪？停喺3樓咯喎。嗰次4月25號嗰次出嚟，4月25號嗰次出嚟，嗰個仆街嗱，你睇住呢度咧係地下，係咪一個豬字啊？係咪一個豬字啊？即係大頭啊嘛，嗱，捉住去翻7樓，睇到未？3樓就停咗輪，去翻7樓，嗱，自動就去到7樓。好，我依家係2號電梯去到7樓咯喎，我就講咯喎，喺嗰拍片係幾分鐘，停喺7樓之後，即刻有人上，呢邊即係有人用，呢邊同時咧就3樓。好，跟住停咗7，依家7樓呢度係2號，而家係1號，你望到個豬字啊！嗰啲賤逼爛貨，即係我講佢，即係太過賤
自以為是，我就係要懟爆你班仆街！你害人，你仲老屈，你搞到人家散人力，你仲要老屈我就踢爆你班仆街賤 B， 跟住點樣睇住咯喎？2號 lift 係7樓，呢度1號 lift 係豬樓，即係地下大堂。我就講嗰晚之後佢嫁到點樣？呢邊落，嗰邊3樓，然後即係我7樓換咗幾轉之後，嗰個 YB 炸碎就點樣？呢邊係豬字，呢邊就停喺6樓，呢邊停喺6樓。如果6樓你咁樣望係豬字定係6樓？嗱，英文呢個就係豬字，英文嘅豬字啊，哥哥嘅哥，國語個拼音哥哥嘅哥，嗰個拼音嗰個撲街炸碎，就將個7樓長期 stand by 喺7樓，就白一個係豬樓，一個係豬樓，一個就係7樓，由7字就變咗6字嗱，而家又上幾撚熱鬧啊！嗱，見到未？幾撚熱鬧啊！3樓，由我出嚟嗰陣時先至有咁嘅嘢，呢啲仆街唔知做乜嘢，我都話4月29號，3分鐘2次之後嗱，3分鐘2次之後，就好似搬嘢咁樣，即係斷斷續續發生嘅嘢，斷斷續續啦。睇到未啊？嗱，再講一次，只可以落唔可以上啦。我呢度咧就長期啦。睇到未啊？10幾分鐘就咁多。呢邊繼續呢邊，永遠寫埋喺7樓。我續續踢爆一次個豬樓，佢幾分鐘幾時啊？短嘅時間就幾分鐘，就將個7樓就變咗6樓。你乍眼望咧就以為係豬樓，即係地下大堂。呢個狗係呢個欺善怕惡嘅狗點撲街！你太過自以為是，我都用過集下競價，你個個都係咁樣。我嗰個集下競價係咩意思？就價高者得。股票市場，你大家講個價，你價高者得，價高者得就套用翻嗰啲嗰啲醫院嗰啲入院嗰啲病患者嘅家屬，同埋嗰啲學生嘅家長，你個個塞啲紅包，塞俾嗰啲醫生，塞俾啲老師，結果人家有權有勢嘅唔撚使啊嘛。結果呢啲大企業家又好，做生意嘅大老闆又好，好多係普通民眾噶嘛。你俾咗咪白俾，咪益撚咗啲仆街，又咪翻到個原點。我講呢啲嘢，即係我都話點解大道理唔識用就係廢話。好多人講一套做一套啊！我都話每一個我係邊個，我稱我斤兩俾你睇。我係邊個？我再講一次，我係邊個？香港人都明牛頭過順數係指乜嘢？牛頭過順數。我就係牛頭過順手嘅小師妹，我咁樣將我比喻咗牛頭過順手嘅小師妹，我都可以揸住你哋班撲街炸碎。你想嚟挑戰我嗰陣時，麻煩你稱下你有幾斤幾兩，麻煩你話俾我聽，你係邊兩個？我係邊個？牛頭過順手嘅小師妹咯，你班炸碎撲街，太過自以為是啦。好，講到呢一 part，順便爆埋24年10月3號2點。我俾你坐監翻嚟我個仔，我話佢要去睇醫生，咁啊睇醫生當中咧，突然間我都覺得奇怪，去咗幾個鐘，當時我就煲咗飯俾佢食，滾咗湯俾佢食，冇翻嚟。其實嗰陣時醫院已經收工咯，但係咧講，我而家同邊個醫生講，佢情緒好激動，我咪就覺得好奇怪。佢話我而家約咗睇醫生啦，我要點，因為曾經佢講，如果你唔嚟睇醫生咧，我哋就又嗱。佢點樣威脅個仔咯喎？如果你唔去睇醫生咧，我哋又揾你去坐醫院去住。當其時我仔無論佢點樣曳，佢都要我救佢出去。足之第一本嚟2019年嘅10月20號，我仔係話俾我接我仔出去嗰個羅醫生嗰條撲街，詐唔聽到，我就。20就講咗個小賤 B 點樣去昆我仔啲嘢，同埋佢屋企嗱呢啲嘢你哋聽喎。我抄完啊，個 B 你班死埋 B， 有啲仆街喺互聯網當中，哇幾撚巴閉啊！個小賤 B 佢老豆，跟住咧 po 嗰啲 social 啲嘢出嚟，哇一邊係中聯版，嗰陣時仲講中聯版，而家唔知講乜嘢，哇嗰啲相，呢啲相就證明香港有一個所謂嘅。政客而家唔知消失咗邊，嫁咗個咩法學博士喺美國，如果你10幾萬買到好撚大嘅地嚟㗎啦，跟住佢講到佢幾撚巴閉，
唔知一千定係5000美金，你就可以同嗰啲退休嗰啲總統影相。哇！佢攞啲照片一睇就夠撚到撲街嗰啲，同克林頓影相嗰啲。跟住我同佢傾啊，我知邊個，即係人哋都知，即係你當有啲人咧就可能裝逼，你唔識嗰啲咧就俾嚇死。哇！依係後台幾撚硬，但係有啲嘢咧，即係唔識嗰啲就即係嗰啲死 B， 我講啲死 B， 即係佢喺度呃鳩嗰啲人。嗱，我就講個死賤 B 佢個家庭，佢呢應該有親戚咧就喺屯門或者元朗嗰邊得啊。好明顯咧，佢屋企咧就有人咧就同台灣嗰邊咧就結咗，即係好台灣嗰邊有嫁咗去台灣嘅人，或者娶到台灣嘅人過嚟。咁我就講呢個小賤 B 屋企，哇！呢邊咧就坤個仔，出嚟遊行啦！嗱，我而家就踢爆呢同埋個界啊！出嚟遊行啦，唔緊要㗎，有時有手足撐住你。嗰個死賤 B 爛貨就住喺下邊。前一排嗱，佢哋嗰班撲街爛屍全部通晒水㗎。佢個老豆，佢以為我唔識佢啊，我咪扮咯，我咪等你嗱，呢啲咁撲街我俾你通水啊，我俾你通水啊。佢以為我唔知佢，我唔由得，我咪扮唔知咯。佢哋全部通晒水。咁我係咩人我知，你班撲街繳數，即係篤灰，你哋咁樣就食人哋嘅人血饅頭，就冚死你老母個臭 B 啦！我就講翻呢家人呢個撲街坤個仔嗰個，唔緊要啊，出嚟行啦！你有事有手足撐住你啊！跟住咧佢個家姐咧，應該係佢家姐就話：你啲死黑警，哇！呢邊咧就中聯辦，正如我頭先譬如嗰個同中聯辦咩酒會影相，哇！班撚帝啊，係咪先？有好多。我再舉例，喺金鐘嗰度有一個叫統一中心啊嘛，係咪？嗰度就長期有集會㗎啦，你明我講咩㗎啦？統一中心啊，喺金鐘嗰度啊，長期有集會㗎啦。你老母嘅閪嗰啲所謂嗰啲咩協會啊，你個個要捐好撚多錢出嚟先至會入到去㗎啦，就等於買繳保護費啦。平時你納稅都唔講，即係講呢啲冇意思啦，係咪？個你啲三間以盈利為目的個公司，你班撲街詐稅，你哋係鬼嚟㗎！你哋係鬼，你哋係狗嚟㗎，嗰啲係人嚟㗎。嗱，而家就靜止啦，我就專登拍呢段片。拍呢段片之後，我就講翻我仔俾人問。我舊當其時個小 B 仔住喺下邊嘅梁華商中學嘅小 B 仔喺恒生醫院，個樣唔差㗎，但係嗰啲小 B 仔咧，即係咁細個咧就係用意不良嗰啲小 B 仔喎嚇，東莞人嚟㗎，姓麥㗎嗱，點到為止啦你要證據唔緊要㗎，我一層一層剝你班撲街嘅底褲，咁然後我就講翻10月3號嘅事，我仔翻嚟之後。我就打電話，我仔就好崩潰，我就唔講啦。好啦，然後我仔到6點幾先翻嚟，我就覺得奇怪，咁一路同佢傾偈，咁傾偈到夜晚過咗10點，爸爸要瞓覺啊嘛，咁咪逐啲要走咯。後尾發生啲嘢就好奇怪，我仲加覺得唔對路。當我呢個仔離開冇耐，就係呢個位置，我喺房入邊就聽到砰砰砰砰聲，砰砰砰砰聲咁我就不以為然，點解咧？我都話人家明知人家整蠱作怪，你都有時你真係冇計㗎喎，冇計㗎喎。好，見我唔出嚟，見我冇反應，繼續砰砰聲大力揼門，有人喺度傾偈。當我推門出嚟嗰陣時，鬼影都冇一隻。好，10月3號夜晚差唔多11點，我伸個頭出去，有個賤 B 爛貨嗰張相，幾撚熱鬧啊！睇到未？睇下幾多樓因為我喺度講緊關鍵嘅嘢啊嘛，睇下上幾多樓唔好同我講由3樓睇下先，由12樓14樓15樓，即係我今日同你講呢個就好啦，明顯係假嘅，就係要影響個思路。10月3號第二次砰砰聲之後，我伸個頭出嚟望，呢個位置下邊就係咩咧？就係嗰個水池。
有個好熟口熟面嘅賤 B 男貨，我咁樣講，你請注意我措辭。好啦，跟住我就落去啦。當我落去之後，10月3號我就落去之後，我就順住，我就向右邊，我就去咗即係我就朝住明月樓方向走啦。好，我一去到嗰陣時，喺明月樓嘅正門，睇到未？睇到未？啊！頭先嗰個7樓度，呢度一上，而家先至話落，呢度一上之後，呢度7樓又喐，係咪好撚古靈精怪啊？係咪好撚古靈精怪啊？係我專登出嚟拍呢段片，我就講翻10月3號夜晚發生嘅事，一對小賤 B 扮情侶，佢哋就又喺度扮啊嘛。嗱，我講咗之後，你哋請注意，你哋比對翻我以前嘢，特別呢個賤 B 爛貨，呢個變態嘅欺善怕惡嘅打靶撲街領先公司，佢嘅手法縱加大毒，睇到未？嗰度上咗之後，繼續停喺古唔古靈精怪啊！繼續停，上咗15樓之後，繼續 stand by 喺7樓。嗱，古唔古靈精怪啊？古唔古靈精怪啊？永遠控制7樓嚇，古唔古靈精怪？人完全唔 care 啊！人完全都唔 care 啊！嚇，你班撲街就係衰。咁然後啦，嗱我就講埋啦，當中發生啲嘢，我全部有拍低。後尾嗰啲撲街點解我呢個 iPad 就擺個槍射住佢咁啊撲街？然後咧，我未出門，即係1分幾鐘，佢就 cut 停咗，將啲嘢自動停咗，係冇情形之下，正如琴日我由6點幾開始拍，我再重申一次，6點幾開始拍，然後咧嗱6點幾開始拍之後咧，我嘅嗱而家睇到未？豬樓7樓呢度15樓之後，嗰邊一喐，呢邊就即刻停係stand by 喺7樓 stand by。我唔知你哋見到呢個視頻，你哋自己去比對，你哋嗰個樓層發生咩事，你哋隨便出嚟就任何一個時候就發現呢啲咁嘅撲街詐碎嗰啲歹毒陰暗嘅地方。好，講翻10月3號嘅事，然後個死賤 B 就攻擊我。9月23號到10月3號相爭10日，我就第2次受到攻擊。呢件事係2024年9月9號，我想向 ICAC 舉報，我只不過走個程序上嚟嘅舉報個打靶撲街二公司之後，佢哋2日之後嘅9月12號，即刻 set 好啲套餐，就揾個鄉下 B， 就包括中秋節，專登喺下邊扮啲人形跡可疑，又引我出去，我就去咗中秋節嗰日，我就去咗條頸嘅地站，同時有幾條撲街扮到形跡可疑。我再重申一次，係扮嘅。正如尋晚嗰個死 B， 咧，尋晚嗰個死 B 咧，紅熱曬嗰個咧，我攰到咧，我唔拍片咧就古靈精怪啊！嗱，而家就已經20幾分鐘啦啊！個電梯咧就捉咗咁多次，你哋不妨係去聽下睇下嗰啲撲街。頭先15樓即刻一路係嗰邊，呢度一喐嗰度7樓一路去，呢度上即刻就停喺17樓，15樓就停喺7樓，永遠都係咁樣啊！係咪古靈精怪呢？問撲街詐碎。好，咁10月3號嗰單嘢，23年有一個撲街百幾撚壇，佢連續6日唔知要做乜嘢，我嘅世界。又係咁樣同我成潘個保安喺度演戲，又成潘個撲街打靶，即係爛佬。到咗舊年嘅4月5號夜晚，又係佢咁樣專登引我出去，然後點樣咧？一個我落去之後，我就兜翻明月樓，再明月樓兜翻過嚟。與此同時咧，嗰個邊個明星樓個白衣男仔，個撲街短命總打靶仔。佢就好似幽靈咁樣，因為就專登一閃一縮，一閃一縮就快閃，即係佢啲快閃就同我俾佢啲撲街攻擊一樣。主要係為咩咧？就引我屌佢哋啊嘛！啊，你唔係啊，你成日喺度鬧人，你咪癲撚咗啊！再舉一個實例，嗰個名再舉一個實例，嗰個我話過年15前，到2月21號呢條大馬路3次出現，第一次好耐冇出現啦。第一次喺
就係過年前衝咗去我屌鳩佢哎呦好似個小綿羊唔聲。第二次我講真，呢啲撲街詐稅係冇法子理會到我哋啲憑自己手腳食飯嗰啲人係點樣個生活方式。你俾啲咪撲街佢哋係覺得匪夷所思嘅，我哋就覺得理所當然嘅。即係我哋憑我哋自己嘅手腳食飯，我哋係再正常不過。啲撲街係匪夷所思嘅，甚至我就講嗰啲差人嚟多次上門嚟搞我就打開個 iPad 俾佢睇阿 Sir， 我俾佢搞成咁樣，我起身我就照做嘢，照學習。阿 Sir 都冇説話好講。佢自己心中有譜啦，跟住就企喺我門啦。呢次我證明你冇製造噪音。我催你媽你 B 下即係呢啲撲街就咁樣詐術。好，回翻到就講翻頭先講嗰個撲街藥尾數。第二次我隨機落樓，我就故意扮到叫大家同一層樓出入撞到好正常。唔正常嘅地方就係我係隨機咯。我每次隨機我都遇到你條撲街，就唔正常咯。你話你固定嗰個時間，我係隨機，我隨機出去，我隨機出去就遇到你第三次就點樣？就2月21號，即係等於由過年正月15前嘅幾日到2月21號，短短嘅第三次，我撲街點樣？我就要同我仔出去嗰個入境事務處嗰度搞啲嘢，咁我哋就經過天橋就落翻去嗰條撲街詐術。你諗下佢已經知道我哋要，因為我哋要通過網上預約同埋咩，知道我哋幾時會出去之後，嗰條撲街詐術點樣？居然由嗰邊過嚟，我影佢上嗰陣時，佢點樣？好硬啊！我話你咪傻撚做啊！你咪傻撚做啊！人家唔知，咪哇呢個係喎，咁樣點解喺度鬧人啊？就證明我再強調一次，我賣毒品個豬嘴嗰個撲街賣毒品㗎，佢多次參與搞我屋企，佢仲有扮阿姨。記得後來無恥，跟住我就其實我點咗佢好耐之前，我屌鳩佢，自己心知肚明，冇出嚟㗎啦。但係呢啲撲街咪做義工啊嘛，正如嗰個哨牙 B 咁樣啊嘛。你收咗錢，你做咗你收咗好處，你要做嘢㗎嘛。你阿媽個 B， 你巴士，你係翟婉萍你係翟婉萍呢啲撲街真係白痴到咁撚樣啊！咁佢仲屈鳩我。阿姨喺超市跟蹤我三個女人，三個人明州樂部打靶仔阿峰，我都話我就係60歲嘅人，我面識得好過佢，個樣粗粗都唔覺，個樣你媽個臭 B 真係好似揩嘢揩到撲街咁樣。佢攬住條女，佢條女弱智嗰條女咧就應該嗰啲客家人。嗱，我點解咁樣講？我唔知嘅喎，嗰女人冇聲到一句，我就係睇佢嘅輪廓。我講真。關於嗰啲地貌啊、人情風貌啊，我係研究過少少，淨係少少啫。即係例如有啲人佢嘅相貌特徵，我真係唔需要佢開聲，我大概都知道佢。北方我唔講，我淨係講南方嘅啫。因為北方我最遠，我就去到西安，我最遠就去到西安。如果地理劃分嚟計咧，就長江以南就南方，長江以北就北方。我就唯獨一次咧，就係因為火車要停幾個鐘，我就喺武漢嗰度咧就專登落去食武全倉魚。我北方我最遠我就去過西安，其他我未去過。昆明嗰邊都唔算。咁呢條撲街，我就話呢個撲街就咁樣屈鳩我喺公共場所。阿姨，你冤枉我朋友啊！我朋友咪叫得食，呢個就係好似好明顯，包括佢講咩説話屌你老母！我揾日我叫你仔陳小希出嚟佢連情願唔翻屋企佢情願瞓街都唔翻屋企。嗱，即係呢個打靶仔賣毒品嗰個，再講一次，佢大佬就係20年前同我仔一齊被交數，而佢大佬豬嘴，佢叫豬仔，呢個賣白粉嘅仆街，佢大佬豬嘴，我10幾年前見過佢一次，即係10幾年前就喺呢個位置嘅後邊，即係呢度。後邊拉緊中樓嗰度有個空檔嘅地方，佢喺底部球嗰度同佢抽過兩嘢，即係最後一次見佢係10幾年前，23年嘅11月11號，我冇記錯嘅話係星期六我就買完嘢翻嚟，咁咧我買完嘢翻嚟我正常覺得係由嗰邊門入，我好少由呢邊門入㗎佢失驚無神行過嚟，阿姨你認唔認你記唔記得我講咗2句説話唔夠，佢話
咦，你有思覺失調喎？我老婆都係喎。我反問佢，咁樣你記唔記得我？我就答佢，我話你細佬同阿峰搞我。佢好肯定講一句，因為嗱，佢點樣咧？佢講俾我聽，佢老母癱咗，佢翻嚟照顧佢老母。佢等於10幾年佢都冇翻過嚟呢度，佢離開呢度唔喺度住㗎啦。等於就係嗰度打靶仔賣毒品嗰個，佢細佬同佢老母喺度住。佢話佢老母癱瘓咗，佢老母本身又耳聾又係乜嘢㗎，即係屬於真係唔知點㗎。咁佢咁樣佢先至翻嚟。咁佢就咁樣講，佢話我細佬唔會搞你。喂，你10幾年冇翻過嚟，你點知啊？佢咁樣問我咪咁樣答佢。咦，好技巧，咦？你記唔記得我啊？跟住我講，你細佬同阿峰教我，佢話我細佬唔會教你。佢呢句説話已經好，即係已經好武斷㗎啦喎！再嚟，咦，你有思覺失調喎？我老婆都係，我反問佢，呢句説話係原封不動。我話你知唔知思覺失調嘅另一個學名係咩啊？即係話你精神唔撚正常咯，即係好似感覺好聽啲咯嚇。佢話我老婆嚟講咗，佢問我：咦，你信唔信教啊？跟住佢叫電話，佢話如果你仔啲嘢咧，你叫我仔聯絡佢，佢幫到我，幫到我仔，我就覺得仲更加奇怪，佢就將個電話留俾我。咁樣圖呢段片咧，因為幾個我都話有時咧，有啲人咧叫做咩扮豬食老虎，即係佢有心深藏不露去教人咧，係好深好深。你甚至你俾佢買咗，你都唔知㗎。但係呢啲人咧就好撚容易識穿咯。再加上我都話嗱，我頭先講幾個我同佢嘅對白，同埋佢嗰啲嘢，你話我認唔認得你？你個開場白冇問題㗎。咁我講你細路同阿峰搞我細路唔會搞你啊！呢度咪已經係露出爆炸咯？你再問我信唔信教？你話我講兩句説話，你話我思覺失調，我就反問佢思覺失調。佢話我老婆都係。咁人咁撚有錢唔見你有錢啊！人哋個老婆咁撚有錢唔見你老婆咁撚有錢，即係呢個邏輯咁嘅推論就即係好似我覺得好撚荒謬喎！呢啲人就係咁撚荒謬咯荒謬到咧，佢搞我就報警咯，跟住佢啲仆街就話用報警嚟兇我。佢哋一估劃到咧，望你你唔覺得有問題，但係嗰個仆街佬明就流過，對我要求。上門嗰啲唔講咯，我斬死你！我輪友玩大佢，嗰個仆街就話就要玩死你。而家都精咗㗎啦，嗰啲仆街詐碎，我都話佢以為唔構成威脅。嗰個老林文嗰單嘢同我賭鬼，嗰個死道友就住喺呢度㗎，嗰個死道友就住喺呢度㗎嗰啲仆街你唔死都冇用啦，你喺度浪費啲米飯錢，仲喺度害人，而家都話仆街詐碎。好，呢啲嘢。講咗一輪嘴啦，我就唔講啦，我就講到10月3號到10月4凌晨嚟糟質我。嗰陣時就係8月22號到26號連續有差佬嚟搞我啊嘛。你連張紙22號搞我，23號連張紙，咁我見到之後，連張紙就係針對我推車嗱，針對我推車，商場嘅購物車，你要一件事，我哋去犯錯又好，犯案又好，你係咪主觀上嚟計？你係有分有心，係惡意定係有心但係無意啊嘛？呢個好明顯係購物車，就唔係話全心圖謀或者道德你哋咁仆街話佢唔道德，家家戶戶擺長期預算，你就唯獨是我呢度呢連張紙呢次我唔見到你，我翻嚟唔夠半個鐘，即刻有人嚟。當其時我連喺門口攞啲錢。後生嗰個見到，後生嗰個梗係即係社會經驗冇咁。有句説話係講初生牛犢不畏虎，因為佢唔知道虎落啲殘暴啊嘛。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社會經驗不足啊嘛。我哋都係點解人家講人佬啊精鬼佬個靚咧？我哋都係懵閉閉過嚟噶嘛。但係有啲人一世都係懵閉閉噶嘛。我哋都懵閉閉過嚟噶嘛。哇！嗰個後生仔見到亂喺門口嗰啲字，即係對啲仆街嘅控訴。佢個眼嘅愕然，即係冇法子去形容，我只要佢講愕然錯愕個表情嚟講。好，你就連張紙警告我23號嘅事，到24號，兩條仆街差佬啦，後生嗰個軍裝嗰個
你兩個嘅閪一睇你就學你嘅家庭大撚把嗰啲就以為入咗呢度就好撚巴閉啦，我係搞黑你啦，普通民眾黑你唔到啫，你入邊咪條狗咁樣，要我講嗰啲嘢，要我話公仔話出場咩？仆街！咁嗰個 CID 仲有犀利，你幫唔幫助我同你好撚熟啊？佢叫我攞證件俾佢嚇，我話你身高良準呢咁，你當你做嘢啦。呢段嘢就唔講啦。我之所以10月4號佢哋連10月3號夜晚開始搞，我一路到10月4號凌晨4點幾鐘，我就嘥咗48分鐘，我就由1樓，我就搭電梯嗰度上咗15樓咁樣咯噃，我就咁樣講啱。我入嚟嗰陣時，自從到今年初嗰次，佢哋就學精咗啦。喺今年初之前，我只要我落去，一定有2個人嚟招呼我，無論何時何地，我無論何時何地，包括特別以前初中2年秋天嗰陣時，個成潘個保安嚟，我無論去到邊度，佢一定跟到邊度，個打到街。好，我就講翻10月4號凌晨我翻嚟，我嘥咗48分鐘就拍一段片，我就講我入呢個位置盡人嗰陣時，黃寶琪呢條撲街同埋個矮 B， 黃寶琪就點樣咧？大堂嗰度呢度上高層㗎，佢哋上咗高層，咁你上咗高層，我唔知你做咩事啊，可能你檢查咩都好啊你哋入你個工作範圍唔到我考慮嘅咁我就講嘥咗由我就上到15樓，然後我由15樓，我哋一層一層15、14、13、12，一路到2樓，2樓我最尾拍到1樓嗰陣時，我再講次48分鐘，我由15樓。你話有冇咁巧？如果冇人呢個仆街，你冇得抵賴你公。我再講一次，奸雄係防嗰啲仆街㗎，唔係搞嗰啲過日子，奉公守法。你哋一個國家一個地區，你個穩定就係靠嗰啲唔好話嗰啲你就係要靠嗰啲我哋捨得消費嗰啲民眾納稅俾你哋。我每年我再講一次，請記住我個措辭。我被逼向你香港政府繳稅過百幾，真金白銀有記錄嘅百幾萬。你唔好話我傻撚咗，你有冇見過一個傻撚咗嘅人繳稅百幾萬仲唔使死㗎？我就敲問你班仆街。以後你哋聽到，你大可以對住我而家盡量將嗰啲資料咧，咁萬個視頻圖片，唔包括我啲文字，我啲文字嗰啲咧就有好多咧就懟爆嗰啲仆街，我就等於好似我篇文就撕爆嗰個大外祖家得個馬爾咁樣，佢為咗掩蓋嗰啲低下層嘅人力不足，佢就公然咁呃鳩人民。大外包容，即將自己包裝成嗰啲人道主義抗嚟整啲咪死仆街剩下，所有呢個左邊都係咁嘅仆街嘅。好，我入嚟，呢棟大樓有40層我拍片45分鐘，我點樣咧？我15樓，即係我就分別即係每一層我就拍4個方向。咁樣叫兩個方向咁樣叫兩個方向，同你咁樣叫兩個方向，即係你點可以同我做得咁啱？當我去到1樓嗰陣時，嗰個死仆街黃寶琪，再嘈報警拉你啦！你個仆街對我構唔構情？好下威嘢啦！再講，佢粗粗冇得講，呢段視頻到後尾，你哋可以去 check 翻呢個仆街。我再重申一次，我入嚟，佢上咗40樓，我就係咁樣每一層，我由15樓、14、13、12、11，當我去到1樓嗰時，嗰個死 B 就即係1樓呢個位置，再嘈啦，報警拉你啦！呢個仆街，你係咪發 B 瘟啊？你咪發 B 瘟啊？跟住，即係我再重申，我以前我去到明宇樓嗰陣時話，姐咩事啊？我冇事啊，唔好問啦。總之唔關你事。好危險，佢就唔該晒，隔住我咯。佢就同我去取證嗰陣時，我當其我就喺明日樓，我咧拍片我就講啦，呢度有咩人，佢同我明宇樓個老狗固定個老狗住喺明日樓嘅，伸個頭出嚟。總之我去到邊度就拍到邊度。後尾咧就直至到今年初就唔會啦，唔會有人
人2個人嚟招呼我，其實係有㗎。咁咧就最近嗰次咧，我俾人攻擊過嗰次咧，嗰個 B 唔知邊個，我走去明宇樓嗰度，我就喺明宇樓，我一影相，我未去到，邊個通知佢㗎？我就咁樣影相，即刻將個名牌拉走，半夜3更喎，清早啊，拉走個名牌，我一匿埋，你可想而知嗰啲仆街幾深啊！你翻人家有個人好醒目，我就唔開名啦。因為事關到人家打份工唔容易，講真，而家有份工做係唔容易㗎啊！好似我尚且如此，如果我試下去揾份嘢做啦，即刻叫你炒啊，叫你走啊！我估係咁啊。不過我講真，我暫時嚟計，我死慳死抵，我食白粥，我以前食3餐，我而家食2餐，我睇我捱得幾耐咯。即係我都話性格決定命運，我呢份人咧，我就認死你㗎。啊！人家話我就認死你㗎，你班仆街我睇下你咁樣，我唔係話我唔識轉彎啊，有人話托襯唔識轉彎咪即係戇鳩咯，唔係，因為呢啲仆街咁樣咧，我唔會覺得我幾高尚，我用我死嚟換成他人，唔非啊！我睇我捱得幾耐。人家話我哋打份工，呢啲咁嘅死賤 B 爛貨，你打份工明知你個仆街老細叫你做就為嘅事，你如果覺得有理嘅話，你做咩要搣咗個名牌？明宇樓嗰個仲誇張，我就1月嗰陣時我去5次影我相，同埋遮埋個頭，唔帶名牌影我相，有個賤 B 爛貨，我以前未見過㗎。嗱，而家咧就換咗個新嘅仆街咧，就5個月零4日㗎啦，5個月零3日㗎啦。好多人未換㗎，其中一個有條片咧就2月嗰陣時，佢一個白山一個藍山嗰條仆街咪同我 say hi， 我咪解釋為什麼我拒絕嘅，就係嗰個3月8號嗰條仆街，佢係建寧村嘅保安，我隨機落去取證，佢跟蹤互動，彩明苑嘅停車場完全唔關佢事嘅，喺度白，跟住佢影我就屌你老母，我飲你好耐㗎啦。我從來冇講過佢，甚至10月3號搞我嗰日呢個仆街就坐喺呢度監視我，佢有咩目的？就以前一模一樣嗰個嚟我屋企條仆街咁樣，我都唔理佢，我照拍一段片。其實我就隱呢樣嘢上當。你睇下，我就繼續睇佢點樣吊呢部梯。而家咪有好多豬柳嗰個豬柳相嗰個。嗱，我就睇下佢點樣吊呢部電梯，然後關於嗰個視頻已經就嚟1小時啦。呢個視頻我就踢爆呢啲咁嘅死仆街，點樣喺度陰陰濕濕，同埋嗰個黃寶琪嗰個死賤 B 爛貨，我就舉咗幾個例啦。嗰啲做就係個保安，再講明星樓住喺明星樓個仆街，個賤 B 爛貨喺明宇樓翻工。舊年嘅4月4號翻轉頭，係啊，佢精神有問題。嗱，睇下係咪好撚假啊？我就唔走嗱，頭先上跟住停上個標記，嗱我就睇個仆街嗱，我睇佢停喺幾樓，嗱唔緊要㗎。頭先上咗一次停咗，我睇個仆街上幾多樓咁撚巧7樓停咗喺度冇喐啦上咗之後係唔會停㗎啦。頭先再記住，而家個上個標記就停咗啦。呢啲仆街詐術啦，就係咁樣。明星樓嗰個仆街，明星樓嗰個賤 B 爛貨，就仲走為虐2個就翻。係啊，佢精神有問題㗎，精神唔正常㗎。然後咧，我再去車佢嗰時，我就詐計，佢就同我好似好撚無線咁樣，即係我就講個耶穌3月8號嗰個仆街。然後咧，佢跟住屌你老母閪！我跟住我你咁嘅死賤畜，你幫我老母買鞋你未夠班，因為你啲仆街夠賤啊嘛。好，調咗明宇樓嗰個死賤 B， 就喺明星樓翻工，又係唔帶名牌，俾我踢爆咗之後，我出去食早餐，揸條黃喺度做乜嘢？喺度話：哎呀，我踢咗佢張凳，揸條黃。哎呀，我哋就為咗唔俾人喺度食煙，淨係早間有人喎，告咗3年之後冇人嘅喎。你話係好撚奇怪啊！你嗰啲係咪企唔住腳啊？係咪冇得自圓其説？跟住因為點㗎？而家冇啦，嗰個早間嗰個
換咗阿芳走咗之後，就係佢以前話佢姓麥嘅，原來佢自己同我講我姓麥嘅，我未至於老年痴呆5、6年前佢同我講我姓麥嘅，我又冇睇到佢嘅，佢話佢姓麥嘅，嗱我絕對冇鳩噏，我倒轉出嚟嗰啲，我冇睇佢名牌啊，有時真係唔需要睇嗰啲嘢咯。咁啊，佢講你唔好鬧佢哋啦，佢哋出嚟睇嗰啲嘢㗎咋，跟住我就屌嗰陣時，嗱我咁樣講啊，4月1號我先至屌，4月1號之後我俾人攻擊之後，我先屌嗰個好似明魚樓明魚樓嗰個撲街紅豆豆咁樣喺水池嗰條撲街，其實佢咧曝光好耐㗎啦。就例如我話今年而家5月啦嘛，1月初我咪就話呢啲嘢之後，我都就屌嗰個撲街咧以前你好準時出嚟㗎，以前佢8點啊嘛，舊年9月12號啊嘛，我鬼報咗之後，嗰、個死襲擊我個死鄉下 B 就企喺呢度襲擊完我之後，一個人戇鳩鳩嚟兩轉，一個人坐咗個半鐘，你話佢做乜嘢？你話佢做乜嘢？嗱，如果單睇嚟計，你唔好覺得有問題，襲擊我個死老 B 一個人坐喺度個幾鐘。咁咧嗰個老狗咧，明星樓成日做運動嗰個老狗，我喺企同佢做實，我咧話係咪你都鬧我，咪逐步解釋俾你聽咯。我當然我唔想嘥太多嘅精力。嗱呢度就完㗎啦，我就講呢個老狗咧就1月初我就講，佢即刻衝落嚟喎，即刻衝落嚟喎，個仆街炸碎，即刻衝落嚟喎。今日又係，今朝早又係喎，7點鐘落嚟，差唔多2個鐘之走。然後咧我就講跟朝嘅事。嗰個老坑咧就好似，跟住我話向右走，果然咁樣喎，向右走搞啲嘢，即係其實我就鳩噏㗎嗱，嗰個動作咧就好似我指揮咁，果然係咁樣喎，你傻啦，屌你老母，我講你又聽，咁即係你當我係傻 B，其實因為你傻 B 咯，結果就唔夠2分鐘就兜翻轉頭，跟住我咪拍咗之後我唔理啊，佢又喺我視線之下，平時呢個老狗咧，即係唔係講鍛鍊我老狗，後尾嚟個老狗咧就右咗鏡頭咧，就向左手邊經明就樓嗰個水池明就樓方向就走出去彩明商場嘅。跟住兩個咧一齊落咧嘛，快啲匿埋，果然就匿喺明星樓與明力樓之間喎。呢啲咁撚假啲動作，即係呢啲咁撚假啲動作，你都相信？就與此同時，我再一次重申，琴晚我拍嗰段影片，即係5月2號。而家係5月4號凌晨，清楚嘛？5月2號我拍嗰段片，我撲街咧就連續咧個燈咧，呢盞燈，而家你望到呢盞燈，佢閂完嗰陣時就10點鐘幾分鐘，10點鐘先熄。你納稅人啲錢電費你負責㗎，你朝頭早點樣唔熄唔關人事。你夜晚黑7點你唔着你就撲街，你就用心大毒啦，即係用意不良啦，撲街。咁然後咧，我踢爆咗佢之後，佢先至着。好，5月2號，而家係5月4號清晨啊。5月2號我拍嗰段片嗰時，失驚無神。我再重申一次，失驚無神。我當時我唔舒服，我瞓喺張床度。失驚無神咧，佢就點樣？我條片咧就變咗黑埋咯。我再講一次，我喺電梯呢個位置用手機拍，我尋日拍嗰段片變咗出邊黑麻麻嘅片，我冇教過，我個手機拍片嗰陣時無啦啦拍呢段片我就講個老劉點樣教我，無啦啦幾分鐘嘅嘢變咗24分鐘，我都唔知，我拍完之後有時佢咪即刻睇啊嘛，就無啦啦我講明星樓嗰個矮子老狗，以前我叫矮子老叔，依家叫矮子老狗條仆街，又係變咗嗰啲變咗慢動作。嗱，首先我要記住，我自己撳落去，我會知㗎，我撳落去我會望㗎。我再講一次，24年1月，我屋企人遊咗之後，嗱對面呢個人絕對唔係好人，我咁樣講嚇，我屋企淨係呢幾日。7點鐘我要 send 即係嗰啲仆街係咪篤灰佢自己知啦。好多嘢咧，嗱我自己冇計成本計人工，香港地最貴係人工嗱，跟住佢俾200蚊我睬佢都順，我冇要嗱，我就係當老公喺屋企有人與人之間嘅遠親不如近鄰，即係唔好撕我面啊！個黑衣老狗個老婆
個黑衣老狗，名人佬個黑衣老狗再講就係對住呢家人講，跟住咧佢就又係痴痴呆呆啲鄉下女人，然後咧個黑衣老狗都唔準佢老婆同佢買。就講佢教佢咩，即係意思話叫個黑衣老狗攞錢出嚟買樓啊！嗱，呢啲係屬於是非，我只不過將佢啲嘢講出嚟。以前咧嗰個女人咧就係名人樓個度，亦都參與教我個黑衣老狗姓黃嘅，廣東話黃大肚王同生牛王係同一，佢個老婆又傻閪閪嘅，咁撚達達嘅佢哋叫我打麻將，我話1年1次好啊，我同你哋打麻將。即係我仲肯俾面話同你哋相信啫，人與人之間大家都係最好揾乾溫層㗎我唔係嗰啲見嗰個拜見低嘅踩水佬話啲咁嘅仆街欺善怕惡啲仆街就咁樣啦，呢個就係我嘅態度啦草我講㗎。然後咧，你哋聽下咧，你就包冇蝕底，冇信人啦。呢段視頻我就拍完㗎啦，個死仆街快啲炸碎啦，就嚟1個小時㗎啦，就係咁樣。我都話我拍之前完全冇橫生橫聲冇聲喎，到而家為止，因為咧搬嘢搬晒啦，我幾分鐘嗰啲寫字邊我就嚟跟我下下踢爆佢之後，你哋嗰啲聽到嗰啲香港觀眾，我哋講真，除非如果你哋再講一個嘢再講個頭，本來咧我就想吸圖，唔好意思，順便呢度講埋啦。前10日8日咪有一則新聞就話，我覺得好啦，好笑咯，好笑之餘，我覺得呢個嘢唔係簡單咯，就話咩5億好似個紙樣咧，即係個紙幣嘅鈔樣咧，就有啲似港幣20蚊，跟住成5億。跟住咧就咩公司，跟住一大沓啊嘛。至於係咪 P 圖我唔知，但係咧就新聞就講，我亦都唔想去 check。點解咧？有時我覺得咧，我唔理係真新聞定假新聞，假如係真嘅就更加荒謬。荒謬在邊度？其一，你攞住啲錢嚟香港嚟存，請問5億喎，5億喎，你點得嚟㗎？你係咪用5億嘅兩折1億買翻嚟㗎？還是用3億買翻嚟㗎？你有呢個錢，你買翻嚟之後，你喺度存，你唔通你如果你攞得出呢啲咁嘅銀碼，你係傻 B 咩？係咪好撚荒謬啊？嗱，冇人去講呢件事，淨係講乜撚得假實，跟住我就 cut 呢個圖。其實呢樣嘢，我覺得有啲仆街有心做局，點到為止。點解咁樣講？我再講呢個關於嗰個5億紙幣嗰單嘢，我再講一次。你攞嗰個人5億，你係咪1億買翻嚟㗎？或者3億買翻嚟㗎？既然咁多沓，哇！嗰度一沓就幾多啊？一沓就500億㗎咯喎，一沓就500億㗎咯喎，一張5億，一沓就500億㗎咯喎，咁撚多沓幾多錢啊？你點得嚟㗎？同埋嗰個圖嗰度一打啲就好明顯嘅 P 圖，但係攞嚟香港傳嗰個俾人拉嗰個，我到而家為止，我坦白講，我唔知真新聞定係假新聞，但係到喺度傳，我唔想講啦，我淨係想質問，係咪有啲仆街專登想做啲新聞，後邊有咩目的我哋唔知。首先嗰個人你點樣？你有咁嘅暗碼啲白痴啊！好，呢度帶出一個話題啦喎，嗰啲死仆街差佬點解咁樣講？你明明就知道你自己係做呢行嘅你明明知道唔淨止係街度，淨係你個 office 嗰度，都大撚把嗰啲監控睇撚住，你班仆街仲係知法犯法去偷嘢你班仆街係蠢定係壞啊？我再講個實例聽翻嚟㗎有一個仆街差婆，我點解咁樣講？就正如我講過，佢兇完我之後影我相就，我大佬係差佬，使唔使叫帶佢落嚟？即係佢就係覺得佢好撚巴閉，一個真實嘅故事聽翻嚟㗎佢賭錢之後佢輸晒錢啦，佢碌卡，碌卡咪碌卡咯，碌卡之後點啊？佢攞個警官證出嚟呢啲係咪幾撚？嗱，而家就嚟1個鐘就點到為止啦。呢個結語，我每一個音頻視頻呢度我就為咗揭發佢我直至到而家為止，我未出嚟之前1個聲都冇。當我出嚟之後，
車咁轉，你話係咪好撚奇怪啊？嗱，車咁轉，永遠就 step by 係差唔多。嗱，車咁轉，嗱車咁轉喎，而家唔係山路咯喎，嗰日4點幾鐘出嚟3分鐘我都講長咗，2次上去搬嘢之後我都話古靈精怪啲洗，21、22連續洗，嗰個唔拉更嗰個我就係入邊佢咩事啊？我叫佢行開，我都費事影喎。如果影你，因為有啲人就夠懶咯，我就淨係講嗰個喺水池嗰個死老豆咁樣咯。嗱，我呢度點到為止，唔好嘥嗰啲真係。嗱，係咪好撚奇啊？我哋撲街集上1個鐘啦，車咁轉，我1個鐘之前就2個鐘，通常係1點幾鐘，山路好撚熱鬧。嗱，早啲我都話你夜歸我啦喎，靜到飛起，正如3月18號連續5日之後，靜到飛起。正如幾年前半夜3更7、8個人後生仔前後腳走入明星樓，夜間固定我冇人入嚟。嗱，你當我老年痴呆，你當我眼撞鬼啊？咁呢段視頻錄完啦，就係咁樣啦，就係咁樣啦，永遠 step by 你哋見到啲咧，我都講一次，你哋永遠係留意下我啲視頻每一個嘢，你會有比對嘅話咧，你就會免受嗰啲。